我見到呢條 phrase 真係拍手掌。如果你覺得賺錢好難咧，去怪你爸爸媽媽，因為你喺11歲之前俾人洗腦寫咗啲病毒程式。我哋由出世去到11歲，潛意識好似塊海綿咁樣，咩都吸收㗎。嗰個年紀嘅我哋對錢係冇任何認知嘅，我哋嘅認知係 copy 邊個？爸爸媽媽。唔好成日講錢啦，我哋屋企冇錢，好窮嘅，賺錢好辛苦嘅，慳啲使啊！呢啲説話你日日聽，聽幾千次幾萬次，會發生啲咩事啊？大腦會將佢當成係事實，因為其實大腦根本唔 care 乜嘢係真假，佢淨係 care 每日接收緊啲咩，所以賺唔到錢咧，去怪嗰啲一直同你講賺錢好辛苦、多勞多得嘅人。我以前喺銀行返工咧，每日成10個鐘，一個月都係2萬頭，我覺得自己好冇用啦，咁我會好努力 OT 喎，但係其實除翻開時薪都係100蚊個鐘，咁我就覺得都係我自己唔夠勤力啫。但係我覺得唔係啊，我日日望住隔離條 team 6點啲位就吉晒㗎啦，但係佢哋人工個個比我高，咁個問題喺邊咧？喺潛意識。我發現咧，其實我一直都同自己講賺錢係要好辛苦嘅。當我開始改寫咗呢啲信念，3年後我嘅收入係以前打工嘅3倍。而點解我會改變到？你知唔知啊？對宇宙嚟講咧，顯化100萬同顯化100蚊係冇分別嘅。你覺得顯化100萬特別難，唔係宇宙嘅問題，係你信念嘅問題。錢好難賺，唔係你嘅諗法嚟嘅，係爸爸媽媽嘅諗法。有錢人係好邪惡，呢個唔係事實。錢係放大器，佢只會令到一個人更加活翻佢嘅本性。我哋屋企人會覺得係咁樣捱過嚟㗎，呢個唔係你嘅命運，係你爸爸媽媽、嫲嫲、爺爺嘅命運。可能你會話你講嘅嘢我知啊，但我改唔到啊，我明啊，因為呢一啲信念唔係你而家睇條60秒嘅影片，每日讀2-3句肯定句就改變到。你嘅身體、情緒、能量狀態係停留緊喺累積咗幾十年嘅能量長度，根本跟唔到你嘅意識。你需要嘅係一套能量管理系統。靈氣做嘅就係直接從能量層面去處理你嘅潛意識，從根源將嗰啲病毒程式清理咗佢。當你嘅內在程式更新，外在現實冇得揀，佢一定會跟住更新。留言豐盛，同你分享點樣開始改寫你嘅金錢頻率。